沙塵暴喎。咁呢，就我咁耐以嚟都未見過有呢個情況嘅。咁呢個就係喺 Sydney 吹過嚟嘅喎。咁啊，啲風都幾大其實。咁我呢，就依家喺房出邊嗰個陽台嗰度見到啦。其實再大風啲嘅時候，我就要匿翻埋去噶啦。咁平時呢，能見度好高嘅，咁你都會。依家能見度係好低嘅喎。其實由尋晚已經開始吹風噶啦，但係冇諗到原來由今日開始已經吹埋啲塵過嚟。咁呢個就叫沙塵暴喎。喺香港都少嘅。哇！好大風啊！我要走啦，拜拜。